而家就由大阪出發去奄美大島，終於嚟到奄美大島啦！呢度咧出市區嘅班次咧好稀疏啊，一個鐘頭得2班嘅啦。等得巴士就梗係買支奄美嘅手信嚟試下啦，米水啊！唔好飲，酸嘅。有啲臭味咁咯，堅係可以唔試。呢支啊，佢個名叫咩啊 ？Vicky 啊，即係買嗰啲 friend 啦，即係唔好試唔好試。終於上咗巴士啦！巴士咧就係落車俾錢嘅。搭幾遠咧就俾幾多，機場去到市區1100yen，可以俾信用卡㗎。落巴士行咗幾步，奄美呢度啊，好似沖繩啊，感覺咧就有啲似去咗喇叭市啊。到咗啦，到咗啦，呢間就係我要 check in 嘅 hostel， 自助 check in， 行到入嚟間房，我間 hostel 就係咁嘅樣噶啦。我張床啊，有個 welcome drink 嘅，同埋有張卡仔俾我。有冇寫嘢噶？有冇寫 I love you 啊？冇啊。仲有攞架添啊！浴室啊，護髮素、洗頭水、沖涼液，乜都齊啊！插蘇位啊，嗰啲都齊噶啦。今晚我就係喺呢度瞓噶啦，好平啊！大概2000 yen 到1晚。Welcome drink， 正啊 ！Check in， 乜都搞晒，咖啡都飲埋，係時候行街。我呢啲咪叫衰多口咯，嗰頭好型咁講完一句行街，即刻行唔到啊！幾大雨，不過都好有彩虹睇。成條街咧好多呢啲咁嘅細鋪餐廳仔啊！呢個島嘅商店街係乜柒都冇嘅，所以咧搵到間餐廳入去食下先。佢個餐牌好日式啊！晚飯到呢個特別嘢啊！豆腐煎蛋，好味喎！呢間嘢高質，嚟奄美可以試下。食完飯行嗰陣，呢度真係乜都冇啊！睇下條商店街，全部都冇開門㗎。呢間 Green Store 就係唯一一間有開門嘅嘢。嗱，買手信咧都係喺呢度噶啦。終於揾到啲手工啲嘅特別嘢啦。佢呢啲糕點咧，點睇都係好似嗰啲咩東南亞成日見到嗰啲啊，就係嗰啲花形嘅白糖糕啊，乜乜糕、乜乜糕嗰啲咁嘅嘢啊。又係呢個超級難飲嘅米漿啊！大家千祈唔好試啊，服到撲街！哇，揾到好嘢啊！鹼水粽都俾我揾到啊！好，買嚟做聽日午餐。食完話你知，奄美特產嘅鹼水粽係咩味？行咗咁耐，就試下奄美大島最出名嘅雞飯。個雞飯嚟到啦！第一個食法就係乾食嘅，成紮調味料，再加埋嚿雞，幾香口。第二個食法，湯飯，個雞湯一流，再加少少柚子落去調味。簡直係 beautiful 啊！呢餐淨係個湯都好出色，仲要係
1400 yen， 好抵啊！今日就咁完啦，呢個島真乜都冇，想揾多啲嘢做，完全揾唔到。好，聽日追鯨魚，真係唔明白點解潛水同滑雪都係，哇，好早起身啊！呢隻就係今日我要上嘅船，我哋就去追鯨魚。追鯨魚嘅玩法呢就好簡單嘅，一見到鯨魚就要跳落水噶啦。同條鯨魚游一陣之後呢，咁我哋就要翻上水嘅。翻上水之後，我哋就會繼續開船去揾下一條鯨魚。揾到之後又再跳落水，然之後同佢游多陣，直到佢游走為止。我哋就再上船，再落水，不斷咁重複上船同落水呢幾個動作。上到船，如果揾唔到鯨魚，咁點算呢？唔使驚，我哋呢度嘅船長同埋我哋嘅潛導姐姐，佢係會用聲納探測器放入水入邊，聽下啲海豚同鯨魚嘅叫聲。船長就會用鯨魚發出嘅音頻嚟定位，究竟佢哋喺邊度，然後我哋就會開船過去，繼續跳落水揾鯨魚嘅啦。鯨魚叫聲就係咁噶啦，真係完全唔知佢噏乜。馬啲舒木阿媽咪呢間就我幫襯嘅觀鯨浮潛鋪頭，我朋友嚟咗2日啦，2日都見到鯨魚啊！佢哋都幾蒲下，潛完水仲可以入嚟睇手信啊 ！Google 俾個評分就可以有免費貼紙，買翻件黃色嘅，俾啲特別嘅嘢大家睇下啦。究竟下邊嗰條揈嚟揈去識轉彎嘅，究竟係乜嘢部位呢？
知道佢係乜嘢部位嘅朋友仔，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啊嚇！識轉彎就真係勁啦！奄美大島潛水行程出發，朝早酒店接完我哋，去到碼頭就出船㗎啦。咁成個船程大概40-50分鐘到啦，我哋就會到潛點，可以落水。呢度嘅水底環境同沖繩入邊咧係有啲似嘅，都係睇細嘢為主啦。珊瑚、小丑魚呢度就當然唔會少啦。奄美大島潛水呢度另外一個吸引之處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洞穴俾我哋探索，咁啲窿係可以捐嚟捐去啦，全部都唔會話好長，亦都唔會係啲好密閉式嘅洞穴。喺奄美島旅行點可以唔租車玩一日啊？呢一間阿媽咪 Rental Car 就係奄美島最平嘅租車公司。租車呢度全自助，撳下就搞掂。撳完部機，車牌出咗嚟，直接去拎車。上網約完，嚟到呢度攞車，5分鐘內搞掂晒所有手續。第一次咁快攞到車嘅咋？行啦！咁樣租架車仔一日都係4500 yen， 連埋全保啊！到咗第一個景點啦，一眼望晒啊，個沙灘就係咁嘅樣。呢個景點真係一言難盡啊！走啦！奄美呢度揸車咧，好多得意嘅路牌啊，例如呢啲咁嘅兔仔飛出嚟嘅路牌啊，青蛙飛出嚟嘅路牌咁啊。睇咗咁多路牌咧，一隻兔仔未見過。奄美群島國立公園 Materia Waterfall， 落到嚟呢個叢林，見到呢條溪仔啊，都幾靚噶，幾舒服噶，仲可以行落嚟感受一下，啲溪水好涼啊！到咗瀑布啦！呢度成個環境咧都幾舒服，幾治癒噶。呢個池仔由淺到深，大家係可以游過去瀑布嗰邊嘅，路過一個展望台嘅公園。聞說呢個展望台公園嘅位置，冬天係睇到鯨魚嘅。德兵展望台啊！行上呢條樓梯就可以睇到個懸崖。呢個睇懸崖嘅位咧都幾靚幾舒服嘅，可以 hea 一杯咖啡啊！跟 Google 又揾到多個景點，又係瀑布啊！今次呢個瀑布震撼好多，但係冇得落去，成個畫面就係咁噶啦，想浸下水都唔得啊！去下一度，
嚟到瀨會內丁古人屋，呢度係奄美嘅其中一個鎮仔啊！俾咗200 yen 嚟停車，喺度行咗大概10零分鐘啦。我發現咧係一間鋪頭都冇開到嘅，成個市區唯一有開嘅就係彈珠店啊！而家1點半啦，想食個 lunch 都揾唔到餐廳係開門嘅，終於揾到間開門噶啦，有嘢食咯！嚟多個雞飯，個味道未去到一言難盡嘅，但係非常之普通，有得你食就算啦。龍貓車站，兩姊妹就係喺度等巴士，然後去咗異世界，翻唔到嚟，可以停一停打打卡。又一個展望台，對面呢個島就係奄美對出嘅嘉計女麻島。沖繩附近呢啲島咧都係嗰啲噶啦，最出名係黑糖，心形嘅沙灘啊！嗱，咁樣係咪再深啲啊？睇到地圖啦，呢度距離我哋要去嘅圓石頭沙灘好近啊！一陣準備去浮潛嘅沙灘就喺呢度，Yadoli Beach。今次冇死啊，潛水店都嚟呢度啊！咁就代表呢個沙灘出到去海嘅位置一定有嘢睇啊！呢個沙灘出名就係睇海龜嘅，咁今次龜又見唔到啊！但係靚嘅珊瑚景咧，就影咗好多啦。最後我哋嚟到奄美大島嘅圓石頭沙灘，呢個沙灘咧正哦！大風嘅時候可以聽到啲石頭砰砰聲撞嚟撞去，好似奏樂咁啊！咁點解呢度啲石頭係圓形嘅咧？就係啲石頭每日俾浪打嚟打去，再加上俾風吹磨嚟磨去，就磨到圓晒噶啦！嚟呢個沙灘，大家記得一定要着拖鞋。